家好，我係 Jefferson，而家我哋參觀屯門嘅輕鐵車廠，就係我哋嘅小型巴士，即係一個細細地嘅維修空間咧，就俾巴士入下油啊，或者做下基本嘅維修嘅。前少少呢個位係啦，見到有少少巴士喺度。咁我哋大型維修嗰個巴士車廠咧，咁大家知唔知喺邊咧？我哋除咗呢度有我哋嘅港鐵巴士之外，仲有邊度可以搭到我哋港鐵巴士嚟？大埔冇啦，冇錯冇錯。咁我哋大型嗰個維修咧，其實就喺我哋大埔嗰度嘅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，大家都可以準備留意一下咧。咁就有一個我哋輕鐵嘅出入口。咁就係平時我哋剔佢出去載我哋嘅乘客咧，就呢度出入㗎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坐我哋嘅專列咧，都會體驗到喺呢一度出去我哋嘅出邊嗰個地方嘅。咁大家呢個左手邊啦，咁行再駛前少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輕鐵車廠嘅屯門大樓啦。呢度就係個模擬駕駛室啦，有巴士同埋輕鐵。你冇鬆手喎，一鬆手就停車咯喎，拉我停車 ，OK？ 你而家跳唔位喎，點算？我撳你，你撳，你撳啊？係啦，好，到我撳啦喎，好，你撳啊？到我撳啦喎，好，你撳啊？大家見唔見到我揸輕鐵呢？好，向後撳兩下，係啦。而家到我揸巴士啦，睇下我揸得好唔好先。拉後就停車，係啦。睇住我又撞車啦！前面嗰個有機會，太快啦，太快啦，太快啦，慢慢嚟，唔可以心急嘅。你幫我貼住，緊住，係啦。睇下我又撞車啦！咁我呢度呢，我就試下出翻去先，但係好似呢調轉咗行喎。係啦，咁其實我架車係可以向前向後啦，咁但係我就向咗第二邊方向，所以而家準備好似逆線行咁啦。我哋而家去嘅1:1位打卡先。係呢邊1:1模擬控制。呢度就係一個1:1嘅模擬控制中心啦。呢度真係好多 mon 啊！跟住我哋有2架輕鐵模擬嘅列車，所以呢就有兩邊嘅左邊同右邊嘅輕鐵 mon。咁有街口嗰啲燈都有。呢度就上落車嘅位置啦，可以呢控制好多嘢啊！用支咪同司機講嘢都得啊，就係咁啦。我而家就嚟到呢個輕鐵嘅駕駛座位置坐喺度啦，呢度有支咪啊，咁我就諗住講嘢啦，咁佢後尾都係試一試掣先，咁呢個就好多掣啊，我嗰時咧就係咁喺度撳啦，嗰啲咩推住可以行駛嗰個掣啊都喺度啦，叮叮嗰個掣又喺度啦，開門關門個掣都喺度。咁我而家點緊呢個就係一個緊急掣啦，就最好冇掂啦。咁黃色呢度就叮叮咁嘅，開門閂門都喺左邊嘅，呢度叮叮噗噗嗰啲都喺晒度啦。咁呢度就係入路線號碼嘅地方啦。跟住呢，
就呢左邊呢兩，咁我哋就呢度輸入緊好似號碼啦。咁右邊都有好多掣啊。咁前面就係我哋嘅準備前進嘅位置，但係我就冇開車嘅。咁呢度就係咁啦，呢個位置咁好特別啊！真係第一次去呢個地方。咁仲有呢兩嚿嘢，我喺度扭嚟扭去。呢兩嚿黑色嘢呢，就係嗰啲車速顯示器嚟嘅。咁身為我車長都想講，本班列車準備開出，請各位乘客坐下。咁我哋而家繼續。原來呢度有個模擬實景嘅揸車，咁我排隊去玩啦。歡迎魚仔車長。咁呢個手掣咁嘅嘢呢，拉後就係剎車啦，咁擺到就唔喐嘅。咁推實佢呢，咁佢呢就係一個前進嘅啦。咁因為我就唔等燈啦，因為呢係啦有計時嘅。咁快啲剎車，快啲剎車，快啲剎車，快啲剎車。好啦，希望埋得靚啲啊！我陣好，如果唔夠錢就推一推，跟住即刻剎車。如果唔係等間超過咗就真係唔知咩事啦。咁就要開門閂門啦。而家左邊呢度望就睇到啲乘客上落車啦。咁我就見到都幾多乘客落車喎，見到啲人落斜路。跟住哎呀個時間其實啱啱夠時間啦。咁我呢再排到玩多一次咁就夠啦。咁係啦，呢度呢同樣都係唔等燈嘅，因為呢。係啦，等燈會等好耐，嘥晒啲時間。陣間等燈咧，啲咁樣就響咗噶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啦，繼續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緊下一站啦，前面就係啦。哇！我揸得真係好快啊！叮叮，好，而家到啦。OK， 咁佢哋其實咧就啱啱埋站，哇！剎唔切車，剎得切，好在都剎得切。咁而家開門啦，睇下左邊個 cam 啦，又係上車乘客落車，唔知多唔多人啊？因為今次咧我呢邊咧係封住咗嘅。咁好啦，閂門啦，但係夠鐘啦。咁呢度就有啲牌啦，跟住呢度就係有架第一代嘅輕鐵列車，我哋下一集就會搭噶啦。跟住又翻去控制中心先。呢度見到輕鐵模擬駕駛中心嗰度喎，喺邊度呢？我指住嗰個影唔到啦，但係右邊都有一個嘅。唔好意思，你喺呢度其實我唔喺呢邊，我喺嗰一邊嘅。司機有冇咁快啊？咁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咁你記得留意下個禮拜嘅片啊。下個禮拜就會正式上第一代嘅輕鐵翻新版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